我從來都冇諗過自己會走去考車牌嘅。哇！我有 L 牌啦，你睇下，好搞笑喎！我第一次咧拎到一張卡係上面印咗我個地址咯，即係佢呢個考試咧唔係咁簡單咯。哇！67分啊！哇，好高分喎！其實喺香港學車同呢度學車應該差6倍價錢。但係如果大家本身喺香港有車牌，然之後再加上你有 MM2 簽證啦，其實你可以直接轉過嚟。但係你要去香港攞份一明細表咁樣咯。喂，好勤力喎！做緊啲咩啊？我溫書。你嘅一陣要做啲咩話？我要考試啊！我報咗車牌，我要考車牌啊！等我做埋先。呢個係咩嚟咧？好簡單㗎咋？呢個咩 app 嚟㗎？呢個 app 咧係考車考筆試嘅時候咧，啲人話一定要 download 嚟不停做。佢話咩啊？冇帶安全帶啊？扣幾多分啊？100分。應該3分。好勁喎！如果你揸車吸毒嘅話，幾多分啊？扣你10分。哇！67分啊！哇，好高分喎！你淨係錯咗3題喎。呢個係乜嘢啊？香港人最叻就係背書啊！呢個就係香港教育制度填鴨式教育得出嚟嘅結果。唔係，其實有溫書嘅，即係佢呢個考試咧唔係咁簡單咯。佢好多嘢我哋香港都冇學到。你都冇學過香港嘅，你都唔知。唔係啊，即係例如，喂大佬，佢話你揸車，你普通揸車會有幾多次 movement 喎？你喐咗幾多次喎？大佬點知啫？原來係7次喎，即係正常人普通揸車，你會喐車入邊嗰啲嘢幾多次？7次。點樣計出嚟嘅咧？我真係唔知啊。要啱幾多題啊？先合格啊！而家咧考筆試就70題，跟住要啱8成，即係56題。係啊，好啦，我哋而家就去啦。緊唔緊張？好緊張，其實琴晚瞓唔着覺。而家咧就去緊呢個考試場地啦。檳城咧其實有2個 centre 嘅，一個咧就係呢個 Greenland 呢一邊啦，另外一個咧就好似喺近住 Queens Bay Mall 嘅。跟住咧我個 agent 咧就介紹我過嚟呢一間考，跟住我發覺咧呢一邊都幾好啦，佢有間學校喺度啦，然後有啲位可以俾偉哥停，同埋咧佢係喺地下嘅地面嗰層。跟住見到呢度係好多補習社，我第一次嚟呢一度。呢度呢就係考試嘅地方，但入邊呢就唔俾影相嘅，所以呢我而家就落車啦。Later。過一排呢，我就好似前面嗰架車咁樣掛個 L 喺嗰個車嗰度，然後喺度學車。L 嗰隻 learning。係啊。即係香港啊，好似香港都有個學咁樣咯。係啊。香港叫學神咯。即係要見到呢啲車要即刻走啊！同埋見到女司機都要走啊，係嘛？唔係啊，總之見到呢啲車又要小心啲咯。你見到女司機揸住 Tesla 驚啲，定係見到呢啲牌驚啲啊？都一樣驚。我哋咧而家咧就去緊交呢個 result 去嗰個學車嗰度啦。呢個就係我嘅成績，唔小心錯咗6題添，可能撳得太快，入咗去到出嚟都冇半個鐘。而家咧就會拎齊一張證件相啦、10蚊啦，同埋 passport 同埋個成績表，就去整個 L 牌。1 hour later。我哋而家就食呢一間，好肚餓。而家係4點半啦，我哋由我1點半考牌，跟住去到而家仲未食午餐咯。本身係諗住咧考完之後就去 Queens Bay Mall 嗰度食午餐，點知道咧原來咧去完嗰個政府嗰邊考咗嗰個電腦試之後咧，要拎翻嗰個 result 去翻我哋上堂嗰個地方啦。咁去完上堂嗰個地方，佢就會出一張表俾你，然後咧你就要拎嗰張表咧去 JPJ 嗰度咧整一張 L 牌。咁咩係 L 牌咧？就
就係嗰啲學車嗰啲牌啦。馬來西亞咧，你要有呢個 L 牌咧，你先可以去學車，先可以揸嗰架車咯。咁同香港唔同啦，香港咧係考完個筆試之後 pass 完之後就可以上車噶嘛。你有冇 L 牌？好似冇。嗰張牌咧係咁樣嘅喎。哇！我有 L 牌啦，你睇下。嗰個牌係咁樣啦，跟住上面咧係會印住你個名啦、passport 啦，再加埋有效期啦。咁呢個有效期咧係半年嘅，因為呢度嘅 L 牌咧，你拎完之後咧，你半年內就要去學車，跟住然後要轉呢個 P 牌啊嘛。咁佢係好似係半年 renew 一次咯，即係我呢半年冇學嘅話，咁我就再 renew 多半年咁樣咯。然後上面仲有埋你嘅住嘅地方咯，好搞笑喎！我第一次咧拎到一張卡係上面印咗我地址咯。我哋喺香港係從來未試過嗰個地址會印喺嗰張證件度噶嘛。正常其他國家咧，佢張車牌咧就等於佢張身份證，係啊，都有地址啊，有晒嗰啲名啊。係咯。但係香港嗰張咧係好虧嘅。跟住咧，頭先去 JPJ 嗰度都搞咗成粒鐘咯，係好多人去整嗰啲可能國際車牌啊，跟住又或者其他嘢啦，不過好搞笑。頭先咧我去個 counter 嗰度咧，人哋以為我喺 USM 讀書，佢問我結咗婚未？哦。我可惜我結咗婚，跟住佢問我係咪26歲，我答佢我32歲，跟住我話有2個小朋友，哈哈哈，暗爽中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咧就嚟咗Gurlie 呢一邊一間壽司鋪食嘢。呢間壽司鋪咧，佢應該係連鎖啦，佢係喺 Dexter Park City 都有㗎，佢係叫築地壽司嘅。跟住咧，佢呢一間咧，我哋本身食開第一間咧係喺呢一個 City Junction 嘅。跟住佢最近咧喺呢個 Gurlie Paragon 都有另外一間咯。跟住咧隔離嗰間燒肉咧，我哋之前試過係好好食嘅。我哋嗰時同埋 Randy 啊、嘉嘉嗰啲一大班港女 friend 一齊去嗰度慶祝生日，慶祝偉哥同埋做 say 生日。跟住咧，我哋喺嗰度食咗幾多錢啊？1800蚊。我哋6個7個大人1個小朋友，覺得都幾值得咯。因為佢嗰啲牛肉嗰啲質素都唔錯啦。跟住我喺度計劃緊，我考好車牌再去食多一次。可唔可以？但係我覺得嗰間咧係你飲酒嘅話先抵喎。都係嘅，唔係啊！但係嗰間係抵過我哋 TRX 食嗰間咯。咁係嘅。我哋之前冇拍出嚟啦。我哋前排去咗 TRX 嗰間食燒肉嘅餐廳啦，跟住差唔多埋單2個人係要1000蚊馬幣咯。我覺得係唔值嗰個價錢啊，因為嗰啲肉咧又唔係話真係好靚啦，跟住冇海鮮啦，跟住冇嘢飲嘅。係咯。跟住淨係有啲。有綠茶。係咯，我哋係嗌咗最貴嗰個 package， 跟住有綠茶同埋肉咯，但係最後係食到好流。最好食係咩？雞泡魚啊！嗰個魚。唔知咩夜光啊嘛？個一夜光係啊，最好食係一夜光，跟住其他都麻麻地咯。係。跟住我哋而家咧就嗱嗱聲食完嘢，跟住就去接 Eden 放學，跟住翻屋企。點解你要考車牌啊？要。唔係，其實咧，我去到呢個年紀咧，我從來都冇諗過自己會走去考車牌嘅。可唔可以咁樣講咧？香港人係有啲歧視女司機嘅。你啱唔 agree 啊？你揸車見到女司機加 Tesla， 你驚唔驚？唔驚。你明明啱啱話驚，即係喺香港揸車咧，通常啲男人見到隔離有女司機，又或者女人揸車咧，唔係香港啊，係成個地球都係。但我唔覺得喺馬來西亞係咁咯，因為馬來西亞你見到女司機你係唔會驚。係嚟到馬來西亞俾到我有信心喺呢度揸車啊！因為我喺呢度嘅 car park 咧，見到嗰啲皮卡啊，或者好大架嗰啲車咧，Land Rover 嗰啲咧，佢竟然係女司機揸咯。跟住好多女人都揸住 Alpha， 其實係呢度女人揸車係好正常嘅事咯。但係唔知點解咧，喺香港咧，女人揸車咧係有少少被歧視嘅感覺。我唔知係咪啦。唔關事咯，係因為成個香港都係好急速嘅城市啊嘛。咁你周圍都咁忙。係咯。然之後你可能女仔司機可能揸車可能冇咁叻嘅。唔係，係其實
香港嘅交通工具係非常方便啦，係從來都冇諗過會考車牌呢件事啦。但係咧嚟到呢度咧，我發覺咧身邊好多朋友都開始陸續考車牌啦。可能一啲大概可能50零歲啊，又或者40零歲嗰啲都有考車牌，所以令到我咧對呢個考車牌有啲信心。尤其是喺檳城咧有架車咧係方便好多噶嘛。雖然 call Grab 都好方便，但係咧自己有架車係爽啲，因為我出去整指甲啊或者做 facial 咧。人哋問我咧架車泊喺邊度啊，我幾心虛啊！跟住我同佢講我唔識揸車，跟住啲人咧即係喺呢度啲本地人係好愕然，所以咧有個車牌係比較好。同埋咧唔知點解係咪嚟咗檳城之後啦，嗰個生活壓力冇咁大啦，跟住個人放鬆咗，係好想去學啲嘢增值自己。同埋但係呢邊咧有架車就真係方便好多嘅。係啊。同埋我哋而家揸7人車咧，其實係好大架嘅。有時我哋去嗰啲 Georgetown 啊嗰啲舊區咧，其實我哋嗰架車係好麻煩嘅泊車。跟住我哋兩個有時自己出嚟咧就可以揸架細車咁樣，咁令到咧偉哥咧呢排成日都喺度睇車，係咪啊？唔關我事嘅。你而家有冇咩推薦？我哋要買咩車？買啲細架啲嘅車。呢個咧係我哋嘅刺身。你想揸啲咩車？而家去到戲肉啦，偉哥就因為要帶我去睇車，咁啱下邊有車展。嗰架7人車嚟㗎，但係我都唔，哎呀，唔係啊嘛，我都唔知你係咪特登帶我睇車。嚇，下邊嗰都唔係車展。係咩？係嗰啲擺喺架車度俾人睇。你應該去國產車，去 Proton 嗰啲睇下。其實我覺得喺馬來西亞揸車咧，可能咧就肯定要揀啲 SUV 款式嘅，因為如果個底盤太矮嘅話，好似 Myvi 嗰啲咧，會唔會水浸或者落大雨嘅時候有機會浸到？咁又其實 SUV 同埋嗰啲 Myvi 嗰啲都唔係差好遠，只係可能好揸啲，我覺得會。你要你自己上去揸先知道，因為我好少揸嗰啲好細架嘅車。其實咧，我本身咧最心目中想買嗰架咧係 Myvi 國民戰車，因為咧佢好細架啦，好似 Mini Cooper 咁樣。但係咧，我又考慮到如果我唔揸嘅話咧，俾偉哥揸，佢嗰個四肢好難喺上面好靈活咁樣喐動。因為我啲手短腳短嘅人喺上面應該好簡單。所以我又諗住。咁如果同 Myvi 似嘅話，應該係 Mini Cooper 啦。咁但係咧，偉哥話 Mini Cooper 係好多嘢要整。咁買架車係要愛嚟揸㗎嘛，唔係愛嚟整㗎嘛。可以試下 Proton 出嘅新電車。係點嘅樣？好得意咯！好靚啊！入邊嗰啲皮係咪好靚？都幾靚。同埋個價錢好平，可能同 Myvi 差唔多價錢。5萬幾蚊馬幣，仲要係有5年保養㗎係嘛？應該有啩，我唔係好知喎，因為電車我未揸過電車。咁我哋可以順勢整一個喺馬來西亞買車睇車個 vlog 俾大家睇下。但係電車就可以試下咯，幾萬蚊嘅話。我而家係諗緊咧，我個 budget 係大概5萬蚊、6萬蚊馬幣左右，因為咧我想出一架即係可以俾我試下。放心咁樣揸，唔使錫住嘅車。即係碰車得嚟又有啲堅硬性嘅。跟住我首選。你唔可以當係碰車喎。唔係，我本身係首選 X50或者另外嗰架叫乜嘢 ？Tifa。即係我本身係呢兩架嘅，跟住但係最近出咗嗰架電車咧，又幾靚。跟住而家諗緊呢3架喺度徘徊中咯。1、2、3呢個咁樣 show 出嚟俾大家睇下，幫我揀下邊一架。但係問題係電車嘅話喺邊度插電咧？我哋屋企咪有樓下咯。屋企樓下要用嗰啲即係街邊嗰啲充電位咯。公用嗰啲。跟住嗰架車咧就點樣上 highway 咧？就係問題係上唔到啊。係咯。都上到啊！你可能揸100零公里，可能要叉少啲。但係其實佢係混能㗎，即係佢可以冇電嘅時候可以入油。嚟緊可能會出咯。即係仲唔係咁嘅分數。但係如果佢係 plug in
plug-in hybrid 嘅話，啊，就可能10萬蚊以上。貴好多喎。係啊，因為佢一缸又可以揸1000公里。哦，1000公里即係咩概念？即係我架車打爆有400公里，可以揸2.5轉。我架車打一次油嘅里數，唔係話可以去到30 km。咁佢有缸大咗咁多，嗰架車咪好重？嚇佢唔係啊，因為佢用咗混能啊嘛，佢有電池再加埋呢個油缸。哦、但係佢都係要叉電嘅。但係你都要叉爆電先可以行到咁多轉噶嘛？哦。但你係如果都係需要叉電咯。你去到 KL Airbnb 冇得充電嗰啲，咁咪用油咯，你要去商場。完全用油咯，完全用油咪就係冇咁。咁又冇乜意義咯。你俾 double 嘅價錢去買一架咁樣嘅車，又唔係 double 嘅，俾多幾萬蚊咯可能。可能10萬蚊你可以用一架 X50最低嘅配置，再加一架電車，係咪可以咁樣 mix 埋？好似又係喎。唔得，邊有啊？X50都要8萬幾蚊最高。咁貴咩？嚇？咁貴嘅咩？原來 X50。嚇？X50係嚇8萬幾去到11萬幾。哦，我以為5萬咁，唔好意思。你真係食米唔知米價錢啊！好啦，而家講翻呢個馬來西亞考車嗰壇嘢，講講下又唔記得咗。即係如果你哋有長期簽證嘅話咧，就可以喺呢度報呢個考車牌嘅。咁長期簽證嘅定義就係好似話你喺度有嗰啲咩 student visa、working visa 或者 MM2H 嗰啲長期居留 visa 咧，你就可以喺呢度報嗰個考車嘅。咁考車咧就係你一報完之後咧，就可以即刻上嗰個理論課啊。係咯，咁我今次揾呢一間咧駕駛學院都算喺檳城都幾出名嘅，大家可以自己上網睇下啦。咁佢就1960蚊馬幣，咁佢係包啲咩咧？佢就包晒所有嘢，但係唔包你合格啦。我唔記得咗係咪有10堂，跟住上完之後佢就安排你去考試，跟住出牌，咁就2000蚊有找馬幣。其實好快可以考到個車牌。係咯。如果我一切順利嘅話咧，佢而家已經幫緊我約去上堂啦。咁佢就話最快12月尾可以上堂。咁佢就問我要唔要一次過一個星期上4堂咁樣，可能兩個星期就可以考咁樣。其實你如果你即係有信心嘅話咧，我諗你2個星期已經可以攞到車牌。應該係咯，但係我唔知道我嗰個駕駛技術點啦，因為我好似識得揸車咁噶嘛。嗰啲女人成日都喺個副駕嗰度點你點樣泊車噶嘛。係啊。佢成日泊車嗰時候話扭多啲啊，跟住我話唔係咁嘅，就睇下我考唔考到咯。都幾快。我阿媽咧知道我喺馬來西亞呢邊報咗考車牌咧，佢喺香港都唔執輸，佢都走去報名。我都非常擔心，但係好貴喎！如果香港考嘅話，佢啱啱俾咗駕駛學院，好似2萬零蚊咯。但係而家要2萬幾啊？好似係2萬頭咯。以前萬幾蚊嘅啫。仲要係要排隊要等咯。所以因為香港考車牌咧，要等好耐。係啊。要等成可能9個月至1年。但係使唔使上堂？有冇話一定要上呢啲理論堂先可以考？唔使，如果因為佢香港咧，你可以自己出去揾師傅，或者跟駕駛學院。如果跟駕駛學院嘅話咧，駕駛學院就會有堂俾你上。哦。但係如果你出邊揾師傅嘅話咧，就係你可以去運輸處嗰度攞本簿仔，咁本簿仔入邊有啲題目嘅。哦，即係政府嗰度有嘅已經。係咁，你本簿仔咁你就我唔記得嗰陣時係咩咧，定係個教車師傅賣俾我嘅咧。總之有本簿仔啦，然之後你咪熟嗰啲題目咧，咁你就去考。香港相對嚟講比較簡單啲啲筆試。其實馬來西亞呢邊都係有嗰啲考試嗰啲題目嘅，但係咧因為我上理論堂同埋考筆試咧都係用英文，所以咧我報嗰個駕駛學院咧，佢冇英文教材俾我嘅，佢係甚至連嗰本馬拉文嗰本都唔俾我嘅。我其實係想擁有嗰本馬拉文嘅。可唔可以要求佢俾翻你？就係唔知喎，應該冇咯。不過是但啦，唉，我唔想再排隊。即係我哋上堂嗰時咧，其實佢係 suppose 你要上好似5個半鐘定6個鐘頭理論課，你先可以去考試嘅。即係你要考嗰個試咧，你一定要上嗰個理論堂嘅。係啦，你唔上嗰個理論堂咧，你係冇得考。
其實上完嗰個堂都合格到一半咯，我覺得。因為佢上堂咧，佢會話俾你聽咧，大概係考啲咩咯。然後佢叫我哋影低嗰啲重要嗰啲 PowerPoint，其實淨係温嗰啲 PowerPoint 都 OK。唔係，我覺得最緊要係做嗰啲題目。係咯，即係背晒嗰啲題目。係咯，啲題目咪同你嗰啲 app 入邊嗰啲差唔多。有大部分差唔多咯，但係有啲字眼上唔係幾同咯。即係佢都會改嘅，佢唔係懶到咁樣咯。呢邊咧考車，我覺得係真係快好多。同埋咧，最緊要係乜嘢？你 retake 咧好平。你如果呢個筆試咧，我 fail 咗咧 retake 好似俾10蚊定20蚊咁樣咯。跟住然後如果你考路試 fail 咗，你都係俾幾十蚊去再考多一次咯。香港嗰陣時係冇記錯，應該係500蚊港幣一次考試。咁貴？筆試。哦，但係你學車係幾錢一個鐘？唔係我就出邊揾師傅就平啲嘅，喺講緊幾多錢10年前可能暴露年齡都有10年前，嗰陣時係啲教車嗰啲師傅你可以出邊揾啦。咁你嗰啲一堂咧就係9個字嘅，咁9個字咧就嗰陣時應該係250蚊定260蚊港幣。好貴喎，9個字要成差唔多3嚿水。已經算平㗎啦。依家我諗你冇300-400蚊應該都走唔甩啦，9個字。同埋你啱啱咪話報咗嗰啲駕駛學院嘅。係啊係。其實你嗰個計翻可能有500-600蚊一個鐘頭，唔係500-600蚊9個字都差唔多。咁其實喺香港學車同呢個學車應該差6倍價錢有冇啊？如果你相比一樣揾駕駛學院嘅話，起碼都爭5-6倍我諗。係咯，所以我媽而家覺得咧，佢有啲蝕底咗。不過佢因為佢唔識英文啊，因為喺呢一度外國人考車牌一定要英文噶嘛，咁佢一定要喺香港考咯。係啊，呢度考車牌咧，淨係得英文同埋馬拉文教。如果大家嚟到馬來西亞咧，想考車牌啊，又或者你哋嗰啲國際牌要 renew 啊，即係好耐冇搞嗰啲都可以問我咯。因為我又幫你哋做晒所有嘢，都可以經歷一次。我頭先係甚至係走去 JPJ 排隊嘅，因為而家外國人唔可以叫當地人去做，所以我一定要自己親身去排隊咯。但係如果大家本身喺香港有車牌，然之後再加上你有 MM2 嘅簽證啦，其實你可以直接轉過嚟。但係你要去香港攞份一明細表咁樣咯。同埋要掛2年 P 牌，我都要掛。係啊，考到嘅話。係咯。咁相對嚟講就即係又唔使考試咯。如果你有香港車牌嘅話。係啊。但係淨係可以 MM2H。如果大家攞嗰啲學生簽證啊，或者工作簽證咧，你都係要重新考個筆試。同埋原來馬來西亞同埋新加坡個 license 係通嘅。如果你有馬來西亞呢邊嘅 license 咧，你去到新加坡都係可以揸車。係咩？係啊。所以新加坡準備過嚟馬來西亞呢邊嘅觀眾係唔需要再考過車牌。如果你本身係有車牌，今年咧生完仔之後咧，就 set 咗呢一個我要考到車牌做一個目標。我下年嘅目標就係要考一個 Pilates 嘅導師牌。因為我每次咧當有啲咩重大嘅計劃嘅時候咧，都會俾生仔打斷咗。我嗰時生伊人第一胎，我係報咗做 gym 教練嗰個啊。係健身。我哋兩個就嗰時覺得好空虛啦，就走去諗住考啲 cert 啦。咁我哋就報咗嗰個浸大嘅體適能教練啦，即係教人做 gym 嗰種啦。點知道我抽中咗，佢抽唔中啦，我哋做唔到同學。咁咧，我嗰時突然之間大肚，跟住我又將我個位褪咗俾佢讀啦。去到第二次又好空虛，即係陀 Ellie 之前又想考嗰啲咩瑜伽牌啊，又或者考車牌咁。跟住又突然之間有 BB。但係咧，而家之後咧，如無意外都唔會有呢啲特別情況發生。係咯，趁後生咧都要學下啲嘢，充實下自己。幾時學馬拉文啊？要報，大家咧喺檳城如果有馬拉文即係上堂要介紹俾我哋，都可以話俾我哋知。其實我覺得個馬拉文係咪一定要揾老師咧？最好啊！應該係。哇！呢個好靚喎，係喎，佢整到好靚。哇！我咧而家習慣咗聽啲馬拉文嘅數字咯，
即係我頭先我個飛，我係識聽2155，因為5係連啊，跟住實都係1啊嘛，杜啊係2啊嘛，杜啊實都連啊，跟住我聽到2155，跟住我就即刻及住。不過咧，我又好想知道嗰啲人講乜嘢，即係有時候人哋官員講嘢講馬拉文，我都想八卦下。哇！你去到呢個程度應該要好勁㗎喎。係咯，不過你人係逼出嚟㗎嘛，即係你想學嘅就要去做咯。如果唔係好似我咁樣懶晒係自己唔識分左右，成世都考唔到車牌啦，係嘛？但係而家你都未考到車牌喎。我相信自己。首先你要覺得自己做到，你就一定做到。呢個係吸引力法則嚟，係咪？我哋食完之後落去樓下睇一陣車。好啦，呢個簡短嘅 vlog 就去到呢度。最近呢，真係我哋成家都好似唔知係咪流感定係乜嘢，個鼻涕不停流出嚟啦，跟住有好多痰啦。之前係俾伊頓傳染，跟住連心心都走咗去吸嗰啲氧氣。Ellie 前排病咗啦，跟住發燒，跟住有好多痰啦，跟住個鼻又塞咗，咁我哋就帶佢去兒童醫院嗰度聞嗰啲 gas 啦。我哋成世人咧都未試過聞 gas 嘅，因為香港係冇呢一個咁嘅習慣去做呢樣嘢嘅。但係呢一度咧，我又唔知道聞 gas 會唔會對人有咩特別嘅後遺症定係點咯？應該就係咯。我見 Vincent 都病咗，佢都有去聞 gas，咁佢應該做個 research 對人體冇害，佢先做嘅。見到 Ellie 病，好心痛。跟住啲 BB 嘔唔到啲痰出嚟。跟住最近佢哋兩個病完之後，我哋兩個都病咯。跟住後尾偉哥病到差唔多後期就到我咯。跟住到而家我係最遲都未好翻嗰個。係咯。跟住最近我哋就係忙緊我考車牌咯，跟住佢又好忙，跟住兩個又病咗。就係咁啦，跟住我哋準備就下個星期翻香港。我哋今日呢條片呢就去到呢度啦。如果大家中意條片呢，就記住俾個 like 啦，俾啲啦，平日呢就記住訂閱我哋啦。同埋記得撳埋個鐘仔啦，我哋最新影片你要收通知噶啦。好啦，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同場加影，偉哥帶我去睇車啊！騰勢係咩牌子？騰勢咪就係 BYD。比亞迪，咦？你早講啦！你騰咩勢咧？咩？佢係騰勢，即係比亞迪嘅高級品牌。我淨係聽過比亞迪，就係冇聽過騰勢。你都知中國嗰啲車好多嗰啲子品牌啊。比亞迪嘅 Alpha。呢個最緊要咧就係要試佢中牌。好，你去啊，老闆。但係佢只能做司機咯。我想講偉哥買咗架 Alpha 翻嚟，佢從來都未試過坐乘客位。咩啊？好舒服。係啊，你試下坐啊！真正嘅老闆。嚇？唔係啊嘛？電車上唔到高速嘅喎。唔係，但係呢架好似續航有成600公里嘅，佢就話係勁。佢有埋呢啲嘅喎。係啊，全部電動啊！你而家閂緊個天窗，見唔見到？我撳嘅咩？係啊。咁慘啦！呢啲俾佢哋玩到殘啊！呢啲。但係我好中意佢呢隻皮顏色都幾正。好老咯。嚇？好老咩？你唔係好中意啡色皮嘅咩？但係我中意 Benz 嗰隻啡色，唔係呢一隻啡色嘛。唔係差唔多啫咩？梗係唔同啦。哇！呢度有得叉電。係啊。哇！都好方便，係 sell 方便。係喎，俾大家睇下，上堂同考試都係要咁樣着，要着有領嘅衫啦，跟住要着長褲，要着包腳趾嘅鞋。你要唔要試下坐呢個司機位啊？你都係想我做司機啊？佢中間嗰個 mon 都夠晒大真係。呢個 M 波喎。嚇？好似幾靚，個手掣都好靚。嚇？手掣都好靚。佢個 mon 咁大喎，大佬。係咯。
好咯，翻去賺錢啦，唔同大家講，拜拜。 OK，拜拜。